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今集咧嚟到呢一個佛山嘅大力區域啊，咁啊一齊睇下我今次呢一個團玩啲咩啦。今日咧揀咗呢個佛誕出發啊，因為咧就翻啲小朋友咁，所以咧就冇辦法啦。人咧就冇琴日咁多嘅，但係咧返去嘅時候咧就可能多啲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一樣玩得咁開心。嚟到我哋東莞咧呢個素派素食咧，都話時話都有一段時間冇嚟過啦。咁啊今日咧雖然我哋係比人哋早少少到達，早一步到達，咁啊安排咗入座咧就可以去攞嘢食啦。不過咧我哋都係攞到第一轉之後咧就非常之多人啦。呢一個粥咧依然係長勝啊，非常之好食啊。咁仲有呢個嘅西米露同芝麻糊咧都係非常之比較多人嗌，即係多人去攞啊，亦都係味道比較好嘅。咁啊其他嘅炸物咧明顯咧係真係人比較多嘅，咁所以咧佢有好多嘢咧都補唔切啊，亦都係非常之搶購一空嘅咁滯。咁啊但係咧都唔緊要嘅，咁佢都算係有 keep 住去加嘢啊。咁雖然佢你話快唔快咧就係一般般啦，咁但係咧佢而家裝修咗之後咧嗰個位置有調整啦，咁攞嘢食嗰個位置咧同埋坐嗰個位咧明顯係大咗舒服咗嘅。跟住第一個行程點咧就嚟到我哋呢一個嘅石灣陶瓷博物館，連同呢一個嘅公仔街嘅。呢一個嘅陶瓷博物館呢，我印象中又好似真係冇嚟過喎，咁所以呢，對我嚟講都有少少嘅新鮮感，起碼有啲新嘢睇下啊嘛。咁啊，真係你話有冇嘢睇呢？對我嚟講冇乜呢個藝術細胞嘅我啊覺得冇嘢睇嘅。不過呢，都叫做可以係略略去睇下行下呢度嘅。咁我啊覺得呢一邊呢，就會比頭先嗰個展品嘅比較多啲嘢睇啊，多啲嘢影啊咁樣。咁啊啲手工呢，我係幾欣賞㗎，佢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，同埋有一啲呢係非常之細膩嘅。咁啊，如果中意睇一啲展館啊嗰啲嘅話呢，你都可以去行一行睇一睇。咁啊呢一度呢就會有冷氣啦，咁所以呢，對比而家天氣出邊咁熱呢，咁啊就算係冇嘢睇呢，都應該入嚟去過一過冷河涼一涼個人比較好啲嘅。咁啊都睇得幾舒服，而且呢，暫時呢一刻呢，人唔係太多嘅話呢，你係又行得舒服。如果想影相呢，都會唔需要話要去避開啲人啊，咁樣都 OK 嘅叫做。星期日出發呢，都係299啊，咁好在呢，佢係佛誕都冇加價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攞咗最後嗰8個位，咁啊齊呢都係全程食自助餐啦，對啲小朋友嚟講呢，非常之 OK 啊。咁啊佢樓下呢，仲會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叫做九龍公園嘅遊樂場，咁佢呢係會有而家畫面上面睇到啦，有一啲嘅機動遊戲，一啲嘅摩天輪啦。不過呢，佢係每一個項目呢都按住收費，咁大家去睇一睇啱唔啱自己啦。跟住之後呢，下午呢，佢會返到酒店，佢會包咗個酒店嘅下午茶，有啲西瓜啊、菠蘿啊，跟住會有少少嘅中式嘅點心啊咁樣嘅。即係你話多唔多嘢？唔多，不過叫做 OK 啦。我覺得包埋你下午茶都係算係唔錯噶啦。咁啊有汽水啦，有呢個嘅茶點同埋咖啡啊，咁都 OK 啦。睇下間房先啊！一入嚟呢，其實都算係光猛嘅，都係比較乾淨整理嘅。咁啊佢嘅設計呢，都係個廁所做得幾好嘅。我自己最中意呢一種嘅乾濕分離，即係佢個空間感係有嘅，而且呢亦都唔會話好逼啊咁樣。所以呢，佢係我自己覺得喺呢一間房呢都叫做唔錯嘅。咁啊最好呢，就係個冷氣係要非常之夠啊，最正啦！呢間酒店冇記錯呢，都係第一次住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呢，呢度嘅地段啊，同埋嗰啲配套啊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個床呢都非常之大，一個人瞓一張呢係絕對係好輕鬆啊，住得係舒適啊，而且冷氣都係叫夠嘅。咁佢個叉電位呢，我都覺得係非常之唔錯。佢除咗有呢一個 USB 啊，亦都會有呢一個嘅 Type C 啊咁樣。即係所以而家現代人嚟講呢，直接插落去呢係非常之好㗎啦，咁樣快捷啊，咁樣，而且唔使你用轉插啊，咁你淨係只需要帶條充電線就 OK 可以叉到電啦。咁啊，除咗去樓下呢一度呢係一個
大公園啦，佢有機動遊戲之外呢，咁佢樓下呢亦都會有呢一個嘅宵夜啊，會有呢一個嘅獄粥啊，唱 K 好似附近都有嘅，不過就要自費啦。跟住呢，佢行大概15分鐘左右啦，就會有呢一個大型嘅伊昂啊，咁可以行下呢個超市啊，行下百貨啊。咁啊，另外呢，嚟到我哋呢一個呢，佢啊寫住呢係3000平方米嘅機械森林健身中心。咁我哋呢講到好似好大，我哋都要去見識下啦。咁啊，好啦，繼續睇落去。今晚我哋嘅晚餐呢都係出去食嘅，就去到一個商場呢食呢一個積撈3晚海鮮烤肉火鍋。咁啊，大概10分零鐘嚟到我哋呢個南海新都會嘅大型商場啦。咁啊，我哋嚟到呢個聖撈嘅餐廳。咁咧我之前都有食過嘅，咁佢今次呢一個嘅食材咧亦都唔係話特別豐富，咁咧有一啲平時係有壽司啊嗰啲，佢今次都冇啊。咁啊，雖然咧主打就唔係食壽司嘅，咁小食咧都比較少，佢啲熟食唔多嘅。咁啊，主打咧都係食呢一個嘅積撈海鮮啊，同埋呢一個嘅烤肉啊。咁我咧好在見到佢嗰啲雪櫃咧嗰啲都夠冰凍啊，咁所以咧佢嗰個質量咧我都覺得係唔錯嘅。啲肉咧佢雖然冇寫到係咩肉，不過咧佢大部分咧，如果你問嗰度啲工作人員咧，佢哋都會答你呢個係咩肉啊咁樣嘅。除咗啤酒咧，亦都會有呢個紅酒都係任飲㗎。咁啊，嚟睇下呢個入先，佢哋話係肥牛卷嚟嘅，咁啊我見顏色咧都幾靚仔啊。咁啊都有一啲嘅素菜啲嘅。至於生果咧，佢都唔小氣啊，佢都有好多品種，而且咧我眼見咧佢每一種咧都係比較新鮮，即係佢唔係話擺咗喺度好耐啊，雪咗喺度好耐。另一邊嘅肉咧，佢都會有羊肉啦，深色啲嘅，但係都係眼見咧睇落係非常之新鮮㗎。咁啊，至於呢一邊咧自己撈咧，咁佢就會有鮑魚啊，有蜆啊，有呢個蚌啊，有一啲嘅新鮮大彈下嘅蝦啊，咁佢亦都係唔霉嘅，所以咧我覺得咧新鮮程度嚟講咧都係叫做好㗎啦。咁啊呢個魚咧佢會幫你處理下嘅。如果咧唔想食嗰啲撈下咧，咁呢度咧亦都可以有好多選擇，可以夾咧有啲個蠔啦，跟住火箭魷魚啦，跟住有一個黃亞丁啦、魚頭啦。咁香港買魚頭都幾貴，咁所以咧我都去食咗幾個魚頭，我都覺得非常之唔錯嘅。至於今次我係主力同小朋友嚟，咁所以咧食飽飯之後咧都時間比較早啦，咁我哋咧就過咗嚟呢一度睇下有啲咩機動遊戲可以啱啲小朋友玩啊。咁啊細個啲咧亦都有小火車啊，呢啲大個啲咧就比較啱玩啲啊，有啲刺激性啲嘅。大啲嘅小朋友咧就會中意啦。咁佢係每樣收費嘅，咁佢有分會員同唔係會員。我哋自己唔係會員嘅話咧，就可能貴少少，但係都唔係話非常之貴。咁啊，小朋友咧玩呢一個嘅哈丁車咧，我都覺得咧呢一個係比較年紀細啲嘅會比較好玩。如果好似大啲嘅大哥哥咧，咁佢就覺得唔係好夠刺激。咁佢有其他嘅，即係分咗唔同嘅年齡，有啲幼童適合玩啊，有啲大啲嘅小朋友適合玩啊，有啲中童。咁我都覺得佢都係有呢個身高限制嘅。咁我都覺得咧都幾 OK。咁但係你話抵唔抵玩呢？咁啊其實就小朋友中意就冇話抵唔抵嘅。咁我都覺得俾佢哋玩一兩個咧就 OK 㗎啦。任食嘅話咧就唔同圍餐呢，我自己又覺得咧要食嘅宵夜就比較多嘅。咁啊任食嘅話咧，你可以食得多啲，即係如果你唔夠飽就食多啲，我食飽啲我都覺得咧係有唔同嘅玩法，有唔同嘅做法，我都覺得唔錯。朝頭早啦，睇下先有幾款麵揀啦，亦都會有呢一個即拉嘅腸粉啦。不過後尾我又冇食到，因為咧時間都比較唔係太多。咁我哋嚟到嘅時候咧，佢都係比較多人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食咗唔係話太多，我哋就翻上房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嘅品種啊，佢嘅味道啊，佢嘅一個款式選擇啊，都係非常之幾 OK 下。而且咧呢間酒店咧都係住得幾舒適啊。咁啊啲品種啊味道啊都係真係覺得佢係唔錯嘅。而且咧佢每一樣嘢咧都幾夠熱啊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你話299咧有呢一個嘅品質咧，我都覺得係已經係非常之滿意嘅。
即係當然啦，你話一啲貴價嘅團亦都會有一啲高少少嘅要求，咁但係我覺得呢個299團，而且咧係任食喎，全部任食，你又唔使同人爭，唔使同人夾份台，跟住而且咧亦都係佢係有行程，佢唔係話一下子就車你返酒店嗰啲，我都覺得咧咁樣嘅質素、咁樣嘅服務啊，或者咁樣嘅行程啊，呢一個團咧我都覺得係值得去嘅。咁如果咧其他時間我有同另外一堆人去，即係唔係同小朋友嘅話咧，佢依然係299團嘅話咧，我都會覺得可以再 encore 嚟多次嘅。11點半咧出發啦，嚟到我哋呢個嘅大型嘅伊昂夢樂城啊，咁準備咧食我哋呢一個嘅1人1鍋自動旋轉小火鍋，咁都之前咧成日睇節目咧或者睇人哋介紹睇得多啦，今次咧終於有機會試下呢個嘅旋轉小火鍋，都幾新穎嘅。咁開頭咧都有啲混亂啊，坐嘅時候，咁坐低咧睇下有啲咩餸先，咁有啲生果啦，有一啲嘅新鮮嘅食材，有一啲嘅即係佢全部整到一份份啊，或者咧係你自己可以隨意去夾幾多啊，咁我自己覺得咧都幾得意嘅，佢嘅選擇品種咧都叫做有大概30-40款咁多啦，我略略數過，咁佢啲配套都覺得唔錯嘅，咁一人自己有一鍋啦，鍋底就冇得揀嘅，因為呢一個咧係團隊包埋嘅，咁如果平時自己嚟嘅話咧，你係可以揀鍋底嘅。咁跟住之後咧嚟到我哋呢度咧就係自己拎嗰啲調味料啊同埋嘢飲啊，咁都覺得 OK 嘅。呢一個嘅粉紅色小漢堡咧真係幾好食噶，我之前咧就冇乜期望嘅。至於呢啲肉片類咧，一啲貴價少少嘅食材咧，就需要自己嘟嗰個二維碼，然後咧就去落單嘅。咁如果你唔係好識落單咧，咁亦都唔緊要嘅，佢旋轉乜嘢你睇啱咧就可以自己夾噶啦。嚟到我哋最後一站咀香園啦，都係非常之老朋友咁滯啦。咁每次咧中山團啊，或者你之後經過嘅中山，都一定會走過嚟，我諗都冇走甩噶啦，大家都非常之熟悉。咁嚟到呢度咧，佢講解下一啲嘅整呢個嘅杏仁餅啦，跟住亦都有得試食下杏仁餅同埋呢個雞仔餅啦。最後呢，佢係1人有一碗呢一個嘅龜苓膏嘅，咁都 OK 嘅。咁條片呢就到呢度啦。今日翻去呢，呢度暫時呢都仲未塞車啊。跟住嚟到我哋呢一個嘅前海嗰個站之後呢，真係塞大車啊，而且有2單交通意外。咁最終呢，我哋4點半開車呢，7點鐘先至落到車啊。咁都算係咁上下啦。條片呢到呢度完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免費訂閱我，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想講嘢可以留言或者分享俾你去玩去食嘅朋友睇睇。咁我哋下個禮拜翻嚟再見，拜拜。